歡迎大家嚟到郵輪皇后陪大家嘆世界啊！請出郵輪皇后先，佢就係繽紛郵輪嘅 EO 啊，早晨。早晨，各位聽眾朋友你好啊，阿玲你好啊，早晨。你好啊 EO，我知道你今日準備咗好多嘢同我哋一齊去嘆世界喎。係啊，真係太多特價啦，真係講都講唔晒啊！第一都係要請出我哋嘅名牌產品啦，就係北歐波羅的海。咁北歐波羅的海咧，我哋5、6月份嗰個淡季咧就已經係收得棒棒聲，收到好多下。咁啊，而家其實你民信嘅咧就大部分已經開始 summer， 咁啊 summer 都一樣啦，本身郵輪係應承過噶啦。你同我哋買 inside， 你記住嗬，內艙房最平嗰個價錢得噶啦。你跟我哋買內艙房最平嗰個，我哋免費升艙，你包近露台房有陽台嘅房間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全程我哋嘅華人領隊啦，我哋所有岸上觀光團全部 summer 每一個日期全部 ready， 由6月15號開始，每12天一轉，一路到8月31號，我哋轉都成團，轉都有我哋嘅華人領隊跟團，轉都有我哋個好抵玩嘅岸上觀光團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對我哋包行程有興趣嘅咧，就安排咁你今年 summer 咧，亦都係冇錯過啦。我哋有另外一個好正嘅特價，就係 River Cruise。如果你話哎呀北歐我去過啦，地中海我都去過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玩乜嘢咧？就係萊茵河、多瑙河。咁喺今年呢，我哋係真係有嗰個 summer 嘅價錢真係好平啊！嗰個價錢都差不多4000幾蚊，唔使5000蚊。我講係加幣喎，係包船包機票往返溫哥華，包晒所有稅，碼頭機場接送，所有碼頭岸上觀光，然後船上嘅 internet 免費，你飲酒都係免費㗎。咁啊係今年嘅7、8月份，我哋而家推出 last minute promotion for 今年summer 4000幾蚊搞定晒。所以如果你哋真係有興趣咧，真係要快啲打電話俾我哋。我哋本身我哋電話號碼咧係604-249-0022。咁啊，如果咧你係唔一定係新買嘅，我哋當然淡季咧就更加有多啲好嘢介紹俾你哋嚇。咁啊，如果咧係你一路都有聽我哋之前有提過大地中海就 Grand Mediterranean 係一口氣玩遍晒東西地中海嘅，東邊西邊你一口氣去晒，唔使你分開幾次去嚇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有9月份至10月尾啦，嗰啲淡季 season 啦，我哋公司推出咧包船包機包晒稅，2498蚊加幣係包船包機包晒所有稅。咁當然啦，其中有好多行程啦，我哋已經係夠人做岸上觀光團。如果係有繽紛郵輪做岸上觀光團啦，你就會平好多，更加慳翻你嘅錢啦，仲有係玩得更加開心啲。嗱，如果我個假期咧係耐啲嘅，超過1個月嘅，咁你會帶我哋去邊度嘆世界啊？哦，哇，咁就好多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呢一排咧就係15年先啦吓。而家我哋推緊啦，如果有嚟我哋繽紛郵輪嘅鋪頭咧，或者睇我哋嘅廣告啦，你會見到一個好精彩嘅嘢咧，就係33天穿越咧就亞洲、歐洲同非洲。咁啊，然後一路咧係有 London 咧就一路玩到新加坡嘅，價錢咧就更加吸引我哋啲客人啦。嗰條數咧就係2888蚊，288加幣已經包晒所有稅咯，係帶你玩咗33天，咁好玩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覺得15年太趕啦，我而家係有大嘅 plan， 我想有一個好正嘅 plan。當然啦，南美洲2016年嘅南美洲繽紛郵輪已經開始可以接受報名啦吓。今年南美洲先啱啱先完，咁啊我哋已經又開始2016年南美洲嘅報名先人。咁啊南美洲講老實話，呢邊係講啊幾耐都講唔晒嘅，所以咧不如咧你打電話俾我哋繽紛郵輪啦，好冇？咁啊我哋嘅同事咧就喺度等你，係可以俾好多資訊俾你噶。我哋嘅電話號碼咧係604-249-0022，我哋係 Richmond 嘅地國中心同埋 Burnaby 嘅麗晶廣場有2間分店，我哋好多專業嘅郵輪顧問喺度等緊你電話。多謝你啊，郵輪皇后。但係仲有冇其他介紹俾我哋噶？哦，咁啊係咯，有好多中意坐郵輪啦，或者係話我哋係真係好有時間啦，或者係想去探下啲客人咧，都會問啦。Alaska 今年有啲咩特價啦？你過嚟快啲揾我哋啦！而家繽紛郵輪我哋買 Alaska 啦，第3、第4位同房咧係可以免船費噶，唔使俾船費錢啦吓，船費係唔使錢啦。咁啊第3、第4位同房吓，我哋而家做緊第3、第4位係免船費嘅特價。哇！太多謝你嘅好介紹啦，郵輪皇后。但係咧，我仍然想知多啲關於地中海嗰行程啊，你可唔可以再同我哋講多啲啊？咁啊當然啦，啱啱講到嗰個大地中海咧，就 Grand Mediterranean 啦，佢其實咧就東西地中海都一口氣玩晒嘅。咁啊東地中海咧，當然就係愛琴海嗰度啦。當然我哋唔得去買地中海，愛琴海都去買嘅。咁啊佢一路係可以有巴塞隆拿至威尼斯之間往返。嗰個船期咧係13天12晚，嗰個13天12晚中間只得2日係海，日日有得上岸咯。價錢只有2498起，係包船包機包晒稅，真係非常抵玩。咁啊，如果都係聽到地中海心喐喐個聽眾朋友呢，你想今年 summer 帶小朋友去呢，亦都有一個非常非常好嘅消息。而家全世界22萬噸全世界最大隻嘅郵輪，今年夏天全部行緊地中海，佢行8天7晚巴塞羅那或者係羅馬往返。繽紛郵輪而家做緊 promotion， 包船包機包晒所有稅項，只得2898，包船包嘅歐洲往返機票溫哥華
話喎，係包埋所有稅。咁而且咧，你如果提前報名，好似而家你快啲嚟報名啦，我哋可以幫你免費升倉嘅。咁點樣揾到你哋先？電話號碼係604-249-0022，我哋係 Burnaby 嘅麗晶廣場同埋 Richmond 嘅第二個中心2間分店為你服務。今日多謝晒你，郵輪皇后，下個星期同一時間再帶我哋去嘆世界，拜拜，拜拜。